喂，你有冇聽過杜拉格斯啊？我細個好中意睇佢噶，啱啱又見到佢啦。杜格拉斯啊嘛，我知啊，好抽得噶嘛。係啊，喂，仲記得咧，佢出場嗰陣時咧，一劈就劈開菲利幾件啊，幾犀利啊！菲利菲特啊，俾人咬甩耳仔嗰個荷里菲特啊嘛。咩啊？菲利對耳仔成個蓋咁嘅喎，點會俾人咬甩啊？成個蓋咁咩啊？係俾泰神咬甩嗰隻耳仔。咩泰神啊？拍電視嗰個泰神？我講緊動漫喎，你講咩啊？你唔係講緊杜格拉斯咩？咪講杜格拉斯咯，係咯。咪係咯。咩啊？杜拉格斯定杜格拉斯啊？我亂啊！唔使亂，係阿特拉斯之爭。歡迎大家嚟到我哋超超自然嘅頻道，我係光之源，我係深海就係啦。咁樣咧，今集講阿特拉斯啦，我就想問下你對於呢個天體物理學熟唔熟悉啊？其實我細個咧都好中意研究呢啲天文學嘅嘢嘅，係對於天文同地理嘅嘢我都非常之有興趣嘅。咁佢呢次咧，佢係大約7月7月1號2025年7月1號發現嘅，係啦，呢次係第3次發現呢一類型嘅天體。咁第一次嗰粒就大家都好印象深刻，叫做奧密麥。想問翻你咧，我哋咧個太陽系咧，係不斷咁樣喺度喐動，你知唔知道㗎？梗係知啦。即係佢係跟住呢個我哋個銀河系嘅中心喺度旋轉㗎嘛。你意思係我哋個太陽系成壇嘢啦，係都係跟住一個喺一個銀河裡面係啦轉喺度轉，即係我哋成堆嘢都係咁樣轉。我哋除咗我哋自轉，我哋個地球圍住太陽轉，而我哋8大行星加埋太陽，其實都係成壇嘢都係一路移動緊㗎。係啦，咁呢樣嘢我第一次聽喎。咁唔係點講好咧？呢方面，因為咧我哋都唔係太空人啊嘛。係。咁佢哋拍啲乜嘢啊？公佈啲乜嘢咧？係佢哋話俾我哋聽嘅。咁我哋只能夠咁樣相信嘅。咁即係都無可厚非㗎啦，呢啲。最得意呢一粒所謂呢個阿特拉斯咧。佢係佢哋形容到佢係好有規律咁樣咧，進入我哋嘅太陽系。呢個係最神奇咯。係啊，好似有個哈佛大學嘅教授喎，A.V. 陸，佢就講到就話呢一嚿嘢咧唔係普通嘅一啲天體嚟嘅，佢好似係一啲即係外星文明嘅一啲即係佢飛船咁樣嘅假説。係啦，即係同上次奧密麥咁樣講法一樣咯。但係咧因為講翻出嚟都好奇怪嘅。上次奧密麥嗰個天體咧，佢係長條形啦。我都覺得佢幾似有一段時間月球背面嗰段片公佈嗰個500公尺高，就5公里啊，大約好幾公3公里至5公里長。咁奧密麥當然冇咁長啦，但係今次嚟呢一個阿特拉斯咧都以公里計㗎，佢又唔係話長方形嘅，即係比較扁身啲啦。點解佢叫做阿特拉斯啊？係佢嗰個 NASA 喺智利嗰度資助嗰個 Atlas 嗰個望遠鏡嗰個即係嗰個望遠鏡觀察站。係，所以咁樣命名啦。咁遠嘅星體啊，即係咁遠嘅天文物體啊，點解係喺一個地球上其中一個觀察站發現到啦，而唔係即係退咗役未跌翻落嚟，即係未放翻落嚟嘅哈勃望遠鏡啊，或者新上場嘅韋帕望遠鏡去發現咯。每個觀察站佢望唔同嘅位置，咁啱係呢一個觀察站睇到，咁冇得講啦。另外一個諗法係會唔會係專登
講呢樣嘢，等你大家轉移咗視線咧，呢個就係今日想講嘅重點啦。我都覺得依家咧美國咧開始有啲好似等啲人慢慢去接受外星文明呢樣嘢。例如佢哋有個 UFO 聽證會啦，係啊，即係阿 Donald Trump 又話會公布一啲文件咁樣啦，咁已經公布咗啦。差唔多好多屆嘅美國總統都話會公布嘅。係啊，咁好似係真係去到俾啲人民啊或者公眾啊去慢慢去接受呢一樣嘢，會唔會佢哋其實一早係知道有啲背後嘅嘢，而嚟緊會發生？咁啊，所以等到你哋到時真係發生咗嘅時候，唔好咁驚咁啊！呢幾年開始有個聽證會啦，係咁好似佢哋好似有兩個陣營咁樣咯。一個咧仍然係保持住唔講咁多俾你聽，但係呢一個咧就開始喂我要爆料啦，開始咁好特殊咯呢個情況你點樣睇聽證會佢有人咁樣講出嚟？會唔會又係一種轉移視線嘅情況咧？咁我成日都覺得佢哋虛則實之，實則虛之。佢哋同埋佢哋個架構咧，好特殊嘅。A 部門、B 部門、C 部門咧，可能做緊同一件事，但係大家各自各唔知道自己即係其他部門原來你又做緊呢一樣嘢，但係加埋一齊咧。佢哋係其實做緊同一樣嘢咯，亦或者發生咗或者要製造一件事，佢哋唔係要一個後果，就有3個或者5個或者 whatever n 個後果係符合佢哋嘅期望咯。咁就聽證會咁我都相信聽證會嗰啲親眼見到嘅官兵啊，或者佢哋嗰啲專業人士咧，佢哋未必會係真係知道其實佢哋俾佢哋講係有原因嘅，因為早幾十年以前嗰啲情況可能係被自我消失嘅，係啦。咁講到關於呢方面咧，就以往有一個大家好多人都會知啦，都知道幾十年，就係有冇上過月球咧？你覺得有冇上過月球啊？你？我覺得其實應該有上過嘅，因為應該上月球唔係好難嘅啫。唔係講緊當年喎。係啦，但係佢公佈嘅嘢係咪真係當時嘅時間係喺月球嗰度拍咧？係啦。呢個我認為佢哋有上去嘅，但係佢哋都有拍攝一類佢哋上去嘅內容。係啦，因為兩手準備嘅意思咧，就係萬一有咩冬瓜豆腐出咗問題咧，公佈唔到出嚟俾人睇片段咧，就即係有麻煩啦，係咪先？咁我覺得咧，當時嘅科技咧，可能未必可以執到啲片咧好完美無瑕，咁可能直接拍過咧，可能會更加方便。嗱，譬如如果佢突然間影緊地球，突然間有啲 UFO 飛過，或者原來嗰個地球唔係我哋平時見到個地球咁樣嘅喎，係咪有冇諗過呢一樣嘢？咁嘅時候咁點算咧？咁不如我哋拍一啲我想俾公眾睇到嘅嘢，擺落去俾公眾睇。呢個往後有個之前有個講法，啲人係相信。被評論，我哋呢個會第時會探討嘅。係啊，仲有一個都幾得意嘅喎，我記得咧，佢話喺月球度咧影咗一隻腳印㗎嘛。係啦，嗰隻腳印係太空人嘅腳印啦，即係第一下踩落去咁有個腳印啦。係。跟住咧，佢就揾翻嗰個太空人嗰件衫，有啲人就話嗰件衫個腳印嗰隻靴啊嘛，嗰隻鞋對唔到㗎嘛，對嗰隻腳印係唔對㗎。呢一個咁詳細佢上月球嘅經過啊，咁樣我哋會揾一集再講下。咁今次我哋想帶出嚟咩咧？嗰個係咪轉移視線啊？佢哋又即係可能呢個 Three Agnes，究竟佢哋背後又想搞啲咩咧？咁或者會唔會有一個情況，或者我哋諗多咗？其實咧，因為佢哋呢啲天文界嘅
技術啊或者學術啊，可能都需要一啲即係講到錢啦咁啊，如果佢講啲嘢出嚟爆咧，關注度高咗，咁就吸引到好多人嚟留意啊，咁可能會唔會當中有多少利益，亦都唔排除呢個講法嘅。係啊，都唔出奇。係啦。咁我又咁樣睇其實呢件事會唔會係真係純粹一個天文嘅現象咧？嗱，佢又講到呢個機率係好低㗎，即係佢咁樣飛過嚟，唔係一個拋物線嘅狀態啊，佢係咁樣直線咁樣去飛嘅話咧，呢個機會率咧又係好低啦。咁同埋咧，佢啱啱飛埋嚟喺我哋嗰個 solar system， 即係太陽系嗰度啦，又咁啱咧係飛過又見到金星，又可以見到佢由外面入嚟咧，係會兜過木星，跟住去到火星，然之後去到金星，跟住去到太陽，啱啱地球同太陽同地球喺太陽後邊咯，嗰個為接近點咯。我哋就見唔到佢啦，我哋最近嘅時候係見唔到佢，因為佢喺太陽嘅後邊。係其實好得意嘅喎。既然你覺得佢係一個飛行物咁計啦即係地外文明嘅飛行物。喂，佢點解你可以咁肯定佢係咁樣嘅軌跡去行咯？喂，佢可以隨時去到木星，突然間翻轉頭又得嘅喎。去到火星向另外一個方向飛又得嘅喎。呢樣嘢就係覺得都係經常性，就係有佢哋講，我哋咪聽咯。係啦，嗱，如果真係咁啱得咁巧，佢又係一個天然嘅物體，咁啱飛過用咗呢個方法，真係有可能係咁樣喎。然後你哋就塑造到，哇，佢係一個外星物體啊！咁其實原來真係純粹可能係一嚿太空嘅石、垃圾、星體 whatever。頭先咧講到太空嗰個觀察站啊，望遠鏡啦，我哋反而唔係佢見到，點解地球唔係近呢幾年？咁可能技術上係進步咗嘅，咁幾廿年前咧都已經有地球都有觀察站噶啦，係咯，望遠鏡啊嗰啲，硬係就係呢10年8年先開始發現呢啲幾百米啊幾公里嘅特殊性嘅衛星咯，咁我就覺得個情況係咪真係為咗吸引大眾嗰個關注，而近年咧又放寬咗講地外文明嗰個狀況啊？咁呢次佢哋呢個界別咧，會唔會因為咁講下係外星飛船？假設咁多咗人關注，而令到可能有某啲利益啊咁樣，我個感覺今次呢件事件就係咁樣嘅。我覺得都機會都大嘅。咁今集嚟到呢度先啦。OK 啊，係啊，係啦，下次再見。好，拜拜。去到相片呢段時間咧，3i Atlas 咧就都 update 咗好多資訊。咁觀察到佢係大約20公里長啦，質量估算有330億噸嘅。咁喺10月3號咧 ，NASA 咧就突然關閉咗對呢個天體嘅關注。有外國嘅業餘觀察者咧就發現到呢個天體嘅外形係有啲異常嘅，有啲旗狀咁嘅形狀突咗出嚟。咁另外咧，70年代末喺某個星系接收到 WOW 信號啦，咁又有講法係呢個阿特拉斯咧就係嚟自嗰個星系嘅附近嘅。咁會唔會係種種嘅情況 NASA 咧就臨時要關閉呢個即時關注咧？其他國家嘅觀察都好似冇乜聲氣咁嘅。姑勿論點都好啦，佢冇乜大動作表現到咧，靜靜地好似奧密密咁走咧，就可能會好啲。如果佢出現咗啲好異常嘅情況咧，去到官方都揞唔住嘅時候，會唔會地球又有第二啲特別嘅大事件去發生，
又去轉移走咗呢個焦點啦。補充翻呢，咁科學家呢有個講法嘅，話係估計佢本身有一種叫做碳二氰化物嘅分子呢，係會令到佢出現綠色嘅光。咁但係科學家發現到佢出現嘅情況係預早咗好多啊。因為呢種情況應該係好接近太陽先會出現嘅，而佢阿特拉斯係未咁接近太陽嘅時候就預早咗發出呢種綠色嘅光。咁令我諗起呢，之前呢霍皮族有個預言啦，同埋喺 UFO 界喺日本嘅好出名嘅木村秋質啦，咁都有提過，好似係話2025年呢有一個綠色嘅彗星會接近地球，會唔會有關阿特拉斯事呢？咁後記嚟到呢度先，多謝大家收睇嘅。